而家咧就嚟到呢個 Tampines MRT Station 呢一度，其實好鬼遠。咁點解我會嚟呢度呢？因為之前我個 friend 喺呢度咪話開咗個24/7嘅 gym 嘅，咁嗰陣時仲係裝修嘅階段，咁而家呢，就一定係起好晒啦。咁我就過嚟約咗佢做 gym 同埋食飯。咁佢就同我講呢話呢度連住一個 Tampines 嘅 mall 咧都有好多嘢食嘅。咁而家食 lunch 先。哇！呢邊有個 hawker centre 添喎，好正喎，好多嘢食啊，好似。呢邊係好多嘢食，不過係有啲熱嘅，都係入商場食會好啲啦。不過陣間過嚟可以買杯嘢飲試下。好，我哋而家好大機會係食呢間啊，探魚，免費攞嘅喎零食，好攞啦。這是我們的招牌鮮青椒，但是會很辣哦，可以不辣嗎？會，這個辣，這個很辣的，有辣的，一定有辣的。這個有小辣，蠻酸，酸辣，好啊，這個啦。然後換有什麼魚可以選？沒有就選那個魚柳，沒有骨頭。哦，嗌完就可以加好多呢啲餸嘅。母耳咯，木耳咯，木耳啊，健康。是不是可以叫米飯的？可以啊。其實我覺得米飯就好啊，金菇啊。金菇。對。找不到。找不到，我要這個大魷魚串，可以點這個試一下嗎？哇，呢個係咩啊？鮑魚菇啊。哦，試下先。恭喜你！我飲杯。我朋友呢個24/7 Fitness 係做得 OK 㗎，1000幾個會員係咪啊？太好啦，太好啦，飲得杯落啦！我初見到佢間鋪嘅時候，仲心諗：哎呀，得唔得㗎？咁樣啦，而家真係得咗啦，幾個月就得，真係唔錯咯，係啦。OK 啦。呢個咧探魚咧，其實香港有㗎嘛，喺沙田有一間，因為它是在深圳的店，然後在香港開了一家是比較貴的。比深圳貴，這裡也是應該比深圳貴，但是也是大排場啦。但係呢度係冇人咯，同壽司郎一樣，都係唔使排隊嘅新加坡。好好味啊！哇，呢個就係酸菜魚啊！我哋係點呢個魚柳，就全部都係冇骨嘅。哇，好正，好香啊！點啊？魷魚啊！耶，魷魚。小辣有點重。沒有人看我。真的好吃嗎？再大聲一點。好吃，好吃。我們這個是小辣。小辣。其實再辣一點，我覺得。我可以啊。哦，好味喎呢個，仲要冇骨。佢個魚都好滑咯，好香啊！我覺得佢個魚係應該有少少煎過再放落去，你覺得呢？所以好香。它的皮是有點小脆，但真太久，它真太久。哦，怪不得那麼多人排隊啊！真係很好吃，幸好有來。有包。好味啊屌！其實佢話好多，驚我食唔晒，我食得晒咯。好味啊！但是它放了很多香料在上面，好蒙古啊，好蒙古嗰啲味咯，真係好撚正啊！這個在新加坡有多少家？至少有嗎6、7，對啊，就有6、7間。清晒啦啲魚俾我哋。哇！嚟翻呢一度啦，我朋友個 gym 啊，就係呢一度上面啊，彩色呢一棟啊。
我而家喺度做個 gym 先，順便打下卡。約咗朋友喺 Orchard Road 食嘢，不過又係食日本嘢。哎呀死啦！我哋食得太多新加坡嘢咧，而家就搞到要食日本嘢啦。不過其實冇所謂，因為其實新加坡同香港都一樣啦，咩都有得食噶嘛。哇，好靚喎！呢間係咪似呢間啊？Don啊，呢間係食。哇！呢個烏冬我都幾中意啊！見到佢咁多蝦。哇！有 lobster。喺新地嘅嗰個間。哇！好似好正啊！好。呢一度咧主打都係壽司啊，嗰啲刺身飯啊，同埋佢有一個即係10幾格嗰啲餐啦，咁樣咯，就有10幾種嘢食嘅一個 set 咁。同埋我見佢好多 grill 呢個龍蝦，咁我嗌咗個龍蝦炒飯，我朋友就嗌咗嗰個10幾格嗰個嘢，其實都係為咗影相。哇！唔食得都睇得啊！哇！嚟啦！哇！呢個係咩啊？龍蝦炒飯。哇！你呢個早知嗌你呢個啦。好啦，食啦。呢個龍蝦咧，佢勁香嗰個蒜蓉味咯。咁佢上面鋪嗰啲 tempura 啦，同埋啲葱啦。咁我試下嗰個飯先啦。個飯都有龍蝦肉嘅喎，嗰個龍蝦咪炒入去，係啊，炒咗入去㗎啦個龍蝦。佢呢個係裝飾嚟㗎，個鉗喺度咯。鹽燒，哇！佢好多飯啊，真係。佢入面嗰個桶啊，好多。佢呢個桶都係飯嚟嘅，所以係好多飯，係好抵食。除咗肉佢有冇？呢個你食咗嘅係咩嚟㗎？嗰個係salmon。哦，三文。係。跟住有帶子啦，呢個係38蚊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個係鰻魚壽司，跟住有沙律啦、炸蠔啦、scallop 啦、青魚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？唔知啦，即係飯團加個唔知乜嚟㗎啦。有一個烏冬花枝戀壽司。咁即係話呢餐會好肥啊！咁多飯。係咯，咁多飯。不過起碼飽先啦。呢個飯都好似都係差唔一樣咁嘅錢，係咪同你？我呢個好似都30蚊。38蚊啊，都係200幾蚊嘅呢個飯。而家嗰台咧嗰個烏冬企咗喺度，幾搞笑。呢一度好好生意，但係講真，其實我覺得呢啲嘢好食，不過又未話真係特別到要咁爆場咯。就係應該係呢個嗰個擺盤實在係擺得好好。而家咧做飲食咧，即係除咗啲嘢好食之外咧，可以打卡真係太緊要啦。包裝啊 ，marketing 好緊要啊。你老味最尾我要攞住呢個桶食飯，成桶飯啊真係，好犀利啊你！食完啊！呢間我又係翻出嘅，之前都介紹過。佢個朱古力真係好好食㗎，佢個朱古力雪糕。其實我一個人係食到幾個空啊！哇，好好味嘅黐線啊！即係有嗰種咧，好冧嗰種咧，一吞落去嗰種感覺。